全世界得翻我哋而家。坐車啊！幾靚呢度，聖火舞台。啊！你坐車啊！嚟，坐車。在後面那裡啊。什麼付的？啊？什麼給錢的？要錢因為呀。對，微信嗎？還是什麼？我們那要花生。開車啦！太好行架車。咁嚟啦！哦，好啊！呢度。哇！好近啊！你又行啲風景，其實到你個向前行啲風景，好暈啊！正啊！3個嘅自由船。去那個上面嘛。好，落車。好靚啊！唔係講笑喎。豪門3億喺呢度。哦。俾關羽追飛。點解關羽睇下佢？如果佢個樣冇顏色嘅，我覺得佢樣睇有少少正。真嘅。而佢應該顏色係紅色咯。顏色啊，係咯。黃海咯。宣傳咯。佢可以上嘅。全世界得翻我哋而家。全世界得翻我哋而家。哇！冇嘢。繼續向前行啦。唔係喎，咩嚟㗎？陶氏群寫喎，陶氏群寫喎呢個。陶氏群啦。你呢邊係陶氏群嘅，咪跟住呢個李白，跟住呢個就黃州。呢度對面都有啊，好多字啊，全部都係關於赤壁嗰啲詩。因為特點就係咧，呢度咧每一段距離咧就會有啲旗喺度。啊，呢度對面都有啊，呢度啱忽略咗啊，呢度咩啊？車啊，啊係喎句，嗰個咧嗰個像咯，呢個咧呢個卒咯。咦，可以上去喎嗰邊。你講多次，呢個叫咩啊？摩崖石咯。即係真係你平時咪見到有啲相咪話影住赤壁嘅，咪就係嗰個寫住赤壁，跟住喺個長風隔離嗰個嘢咯，嗰個石刻啊，有冇睇過啊你？哇！呢個哇！有啲士兵喺度嘅。哇！好威！跟住我哋最前面嗰就係嗰個周瑜像。哇！赤壁，赤啊個壁字啊！諸葛亮9號石刻諸葛亮人物畫像，呢個諸葛亮，啊呢個諸葛亮啊，呢個指定嚟㗎。哦，呢啲指定咁邊度畫死咗？好勁嘅。赤壁石刻就係畫嘅，我讀嘅。我有啲明代畫出嚟㗎，有啲明代寫出嚟嘅，即係佢哋紀念啊，紀念諸葛亮啊，睇死個赤壁啊！嗰個水位原來滲到落呢度喎，哇！即係我哋呢度已經水底喎。嚇！最高水位33.73米。